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實務生活庫，我係 Ellen。有朋友仔問呢，收到姐姐俾財務公司追數嘅信啊，咁點算呢？咁就有兩個情況嘅，一呢就係姐姐仲做緊啦，二呢就係姐姐已經走咗。咁我哋講咗姐姐仲做緊嘅情況先。如果姐姐仲做緊嘅話呢，就最好同佢坐低傾一傾啊。咁你究竟有幾多條數，爭幾多錢？咁同佢計一計，咁睇下佢每一個月究竟可唔可以還到錢啊？咁甚至乎賣價就會唔會幫到手呢？咁就還清咗佢，咁就其實就冇問題嘅，即係有借有還，好似我哋爭卡數一樣，係啦，每個月都要找嘅卡數，千祈唔好話我俾錢去幫姐姐還咗條數啦，因為如果你俾錢去幫姐姐還咗條數咧，咁我哋見有好多都係最後都係會再借，因為佢哋理財就比較差啲，所以就建議係一開始就同姐姐灌輸一啲理財嘅觀念就會好啲咯。姐姐如果真係有需要多啲錢，咁就賣價係啦，因為你一年有52個休息日噶嘛，休息日係可以用錢去買嘅。姐姐已經離開咗你屋企，已經走咗啦，咁就仲容易嘅，因為佢炒咗啦嘛，或者甚至乎已經辭咗職噶啦嘛，咁你就將一張407E，即係通知入境處呢個姐姐冇喺度做嘅日子，咁就 send 去入境處先啦，咁然後咧入境處就會俾一封佢確定信，咁將入境處俾你嗰張確定信就fax 過去就俾呢個財務公司係啦，咁財務公司咧就唔會再打攪僱主噶啦。如果有咩唔明咧，記得 PM 俾我，同埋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啊！多謝晒，下集見。